好，今日我哋嚟到斗門區第二大嘅一個大商場啦，招商花園城商場啊！相信好多香港港車北上嘅朋友，或者買咗斗門嘅朋友，對呢一度都唔會陌生噶啦。咁新朋友嘅話，大家都可以熟悉下啦。呢邊有我哋最大嘅彭泰超市，亦都有我哋最大型嘅珠海老字號，我哋嘅飲茶嘅地方新海利啊，等等啊，都喺呢邊噶。亦都係我哋斗門區揼骨最舒服嘅位置，我哋側跟咧有一間好出名嘅揼骨啊！老字號啊，大家都可以嚟試一試嘅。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咧，就唔係講我哋呢個大商場啊，喺呢個大商場側跟，大概係2分鐘嘅地方咧，有一個新出嚟嘅一個項目啦。咁佢嘅嗰個特別之處咧，就係佢係精裝嘅疊墅下疊啊，3層帶100平方嘅一個大花園啊，非常之稀缺，非常之稀缺。而且嘅話咧，係帶精裝俾到大家㗎，仲送埋2個車位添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。過去睇睇我哋一個得房率大概係400平方嘅一個3層別墅位置啦。Let's go！ 我哋喺招商花園城嘅大商場咧，揸車大概係2分鐘就可以嚟到我哋而家呢個屋苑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上下3層嘅一個疊墅啊，呢個屬於下疊啦。咁依家大家見到咧，呢個示範單位係改造咗我哋下面㗎。咁到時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照翻設計啦，都會俾翻到大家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原本呢一個花園係2個車位嚟嘅。咁我哋隔離已經喺度施工緊啦，已經賣咗啦。隔離嗰度即係拉晒布咁，已經喺度全棟咁樣裝修緊1樓、2樓、3樓啦，同埋4樓、5樓嘅。因為嘅話咧，嗰個客戶係買咗成棟㗎，成棟包埋天台，咁佢就超級無敵大嘅花園啦，足足有200幾方嘅。咁啱啱好交樓嘅時候咧，就大概好似我哋而家見到嘅呢一棟咁樣啦。咁前面嘅話咧，同埋側邊嘅花園咧，佢係未改造嘅。咁改造完之後嘅話咧，就一劃好似我哋原本嘅嗰個花園咁啦。你可能去犧牲2個停車位嘅一個位置啦。呢2個停車位係專屬於你自己嘅，亦都係送俾你嘅。咁但係咧，門口亦都有好多嘅停車位俾到大家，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咁其實咧，好多人都會將嗰2個停車位咧變翻花園嘅，會好使好多嘅。咁咧就獨門獨戶噶啦。咁我哋入翻示範單位先，我哋係精裝交樓交到俾大家噶。到時嘅話咧，大家見到嘅話咧，可能會添幾萬蚊，改到好似發展商咁樣啦，一模一樣係冇問題嘅。咁都係獨門獨戶啊。呢邊係一個入戶門啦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仲會有翻我哋一個銅製嘅一個安全門啊，裝甲門啊。咁入嚟嘅話咧，就係1樓嘅位置啦。1樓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就做咗一個toilet位俾大家啦。跟住呢邊係樓梯位。咁成個1樓嘅會客空間嘅話咧，大概係70平方咗緊嘅。咁亦都係非常之正㗎。依家係比較陰天啦，下晝嘅時間，依家係秋天啊嘛嚇。咁嘅話咧，佢嘅採光性咧都係非常之唔錯㗎。因為嘅話咧，270度嘅一個採光啦。呢個採光面全部都可以俾到大家嘅。咁開到窗嘅話咧，其實成間屋係非常之通風㗎。咁出到嚟就係花園嘅位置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見到好多棟都喺度裝修緊，因為已經賣咗㗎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就係一個其實兩邊嘅，即係佢一棟咧有兩邊嘅，係啦，有兩邊嘅。咁兩邊嘅話咧，兩邊都係單邊位啦，係啦。咁呢邊嘅話，大家可以見到成個花園嘅 design 嘅話咧，係足足有大概係90平方咗緊嘅一個花園面積啦。佢哋用咗2個停車位嘅，去做翻我哋花園嘅連接啦。咁其實係冇所謂嘅，因為你留2個單獨嘅停車位咧，花園嘅面積就細咗啦。咁喺大陸買樓嚟講嘅話，1樓大花園嘅真係非常之少，而且私密度咁高嘅疊墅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少嘅。如果大家買高層咧，類似呢啲高層嘅1樓大花園嘅話咧，咁其實嘅話咧，上面係隨便都可以望到下面嘅，而且有露台可能會掉嘢落嚟咯。但係呢邊嘅話咧就唔會啦，成個側面嘅花園嘅話咧，私密度都係非常之高嘅，非常之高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去睇睇我哋2樓嘅一個空間先。咁我哋上到嚟2樓嘅話咧，其實大家可以 design 翻一個長輩房啦，因為咧我哋係冇裝 lift 㗎。咁2樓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入門之後咧係一間大套房嚟嘅。咁呢間套房嘅話咧，大家見到嘅所見即所得，所見即交標㗎。咁嘅話咧，空間感都非常之大啦，而且做咗一 set 嘅櫃俾大家。咁係雙面採光嘅。咁我哋背靠床呢邊嘅話咧，大家係可以咧做翻個窗簾啦，或者係封起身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睇翻下我哋2樓嘅一個休息空間先啦。佢2樓都係一個客廳嚟嘅，包埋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廚房係非常之大，無敵巨大啊！即係10幾個人喺度煮嘢食都冇問題嘅，而且嘅話咧分佈都非常之合理啊。到時交樓嘅話咧，都會交到俾大家。咁原本嘅話咧，交樓呢邊咧係有一個牆身嘅。即係廚房就係廚房，客廳就係客廳。但係嘅話咧，後期我哋可以揼咗佢，再做翻我哋而家一模一樣咁樣嘅一個設計啦。
咁所有嘅通風啊、冷氣全部都係配齊㗎啦。呢個裝修標準嘅話，其實都係加多幾萬蚊就可以做到㗎啦。咁嘅話咧，我哋基本嘅裝修都係完全俾到大家㗎。咁佢呢個空間嘅話咧，就會比我哋一樓嘅嗰個空間要更加大，因為佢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咁然之後嘅話咧，就整體望起身嘅感覺咧係非常之正㗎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啦。咁我哋對翻去外面嘅話咧，採光度同埋私密度都係非常之正㗎。咁我哋除咗呢邊嘅話咧，就將嗰個露台剝咗推咗出嚟，平鋪翻嘅，平鋪翻。咁嘅話咧就冇咗個露台啦，但係唔緊要，成間屋睇落私密度更加高，嗰個舒適性咧就更加好嘅。咁我哋呢度嘅話咧就會分佈翻啦，我哋成個屋苑嘅一個面積圖啦。咁我哋一共嘅話咧，別墅嘅話咧係得11棟嘅啫。目前嘅話咧，可能已經剩翻10零個單位喺度賣緊㗎啦，10零個單位喺度賣緊啦。咁呢邊呢一排嘅話咧，私密度會高啲啦。咁呢邊呢一排嘅話咧，可能私密度會低少少，因為嘅話咧，前面有高樓會擋住少少嘅嗰個採光啦。係啦，咁嘅話咧，我哋呢一邊嘅話咧，將來去到2023年嘅話咧，會成為珠海嘅一個最大交通樞紐嘅一個位置咧。可能我哋離我呢度3公里左右嘅路程。可能你行緊5-6分鐘嘅話咧，你就已經可以去到珠海最大嘅交通樞紐鶴洲高鐵總站㗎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睇翻成個設置先嚇。我哋2樓嘅空間嘅話咧，就呢邊做咗排櫃啦，配備咗洗衣機啊、乾係啦一體嘅。咁入邊嘅話咧，就做埋我哋一個2樓嘅一個客廁位置啦。包埋我哋嘅淋浴空間同埋我哋嘅拖泥位，咁其實呢度嘅話咧，間間房、間間廁所都非常之大，非常之夠用嘅。但係到時2樓咧，你自己可能要改翻。如果你需要2樓個廳細啲，係啦，呢個細啲，你改翻一間房嘅話咧，都係完全冇問題，因為你可做嘅空間係非常之大嘅。你買咗之後，雖然我哋帶精裝，但係你都可以自己構思翻少少嘢，同我哋嘅設計師講你想點改，咁我哋就會改翻同你差唔多嘅咁樣一個狀況啦。可能某些改動會減啲錢，某些改動咧會加少少錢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哋而家上翻我哋3樓睇睇我哋嘅純休息空間先啦。好，上到嚟我哋3樓嘅空間嘅話咧，大家睇睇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會客空間、休息空間啦。後面做咗一排我哋嘅櫃啦，同埋我哋一啲酒櫃咁樣嘅。咁其實大家到時設計翻嘅話咧，都可以按照翻你嘅意願啦，可以設計翻上面有4間房嘅。呢邊嘅話咧，左手邊就係一個乾濕分離3段式嘅一個拖泥位啦。OK， 咁空間感都非常之足嘅。咁企翻我哋其中嘅第2間房先。咁呢間第2間房嘅話咧，一樣同埋樓下空間感係一模一樣嘅。我哋所見到嘅都係一模一樣，佢嘅採光性啦、上面嘅一個窗啦、通風啦等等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過翻嚟嘅話咧，就係第3間房啦。第3間房佢設計咗一間兒童房嘅，咁我哋冇開到兒童房嘅燈啦，大家可以見見嗰個採光度同埋嗰個感覺咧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重點嚟啦，如果大家好似佢咁樣設計嘅話，成間主人房真係非常之豪華，成間總統套房咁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真係2米床啊！呢次冇花冇架，側邊做埋櫃俾你，3邊落床之餘咧，仲有超級無敵大嘅一個休息空間，同埋一個私密度嘅空間啊！咁嘅話咧，前面仲做咗一個電視櫃啦，類似我哋啲高級酒店咁樣設計啦。我哋再係咁行翻過嚟呢邊先嚇。咁我哋過翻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女士們最中意嘅咩咧？梳妝台嘅位置啦。嗱，呢邊做咗一 set 櫃啦，咁佢係雙面櫃嚟嘅。咁嗰邊嘅話咧係擺電視啦，呢邊係一個梳妝台嘅位置，側跟仲有一大排嘅位置俾你做晒所有嘅一個衣帽間啦等等。其實你有幾多衣物咧，全部都可以放得低嘅，因為佢非常之大、非常之闊嘅。咁主人房嘅拖泥位先係最誇張嘅一個位置嚇，佢一樣係3段式嘅，呢邊係廁所啦，呢邊係浴缸位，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個鏡櫃位啦。咁其實咧2樓同埋3樓嘅拖泥位咧都可以 set 浴缸嘅，因為佢非常之大嘅成個空間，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咁其實大嘅空間咧可以做到，即係我哋最中意嘅嗰個浴缸位咧係好少即可以做到嘅。如果你買大平層嘅話，基本上係做唔到呢個即嘅，係啦。咁靚嘅一個位置同埋咁靚咁舒服嘅一個戶型嘅話咧，仲唔需要你裝修喎。我哋帶咗精裝俾你嘅。如果你想改動啲，加到更加豪華咧，都係可能嘥8萬蚊、10萬蚊，你就可以完全搞掂㗎啦。而且我哋呢邊嘅話咧，首期都唔高，月供都唔高啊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咧，希望可以有平層嘅價格買一套 house。大100平方嘅花園嘅話咧，真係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我哋呢邊嘅話咧，係香港嘅專車直接接送你過嚟現場考察嘅。呢邊嘅話咧，生活設施其實好齊全嘅，
3分鐘你可以去到我哋啱啱過嚟嘅嗰個大商場啦。咁跟住嘅話咧，10分鐘嘅話咧，仲可以去到我哋嘅3大商場萬達廣場啦，同埋我哋前面嘅一個比較舊嘅一個大商場啦，大順商場嘅。OK， 好，咁廢話唔少講啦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，剩翻幾套貨，嗱聲聯絡我哋現場睇樓啦。